度咧就係麗都美髮店，地址係牛池灣龍池徑26號地下。我哋開業咧就喺1999年嘅。咁上午營業時間咧就係上午7時至到下午嘅7時嘅。呢度咧曾經拍過咧鬼探啦，叔叔啦，叔叔可以攞到獎嘅，攞過獎嘅，就同埋 TVB 嗰個貓店獎啦，都拍過。其他嗰啲 KOL 咧都有入嚟拍下啲散嘅，一陣間咁樣咯，嗰啲咯。男裝客就坐呢張，人哋髮型我唔做嘅搬過嚟咯。大過我啦張凳，冇生產噶啦，呢啲舊嘢嚟㗎，呢啲過百年㗎呢啲，大過你同我㗎啦。淨係剪髮就咁樣咯。如果剃鬚咧就可以落呢個啦。枕頭就可以喐得嘅。有冇啲度剪咗好耐嘅？佢都做有啊有啊，一個女人嚟嘅，開業幫襯到而家都仲幫襯緊嘅，70幾歲。人情味非常之好啊！我哋喺呢度幾廿年啦，好 friend 嘅，好好嘅，個個都一行出門口啊，個個都四阿婆咁樣㗎。